好，我係尹 Sir 喺度咧，想同3至6年級嘅家長同埋小朋友講一講我哋田小運動會嘅一啲事宜喎。咁請留意啦。4月29號咧就係我哋嘅田小運動會啦。咁之前應該咧全部同學仔咧已經係報好晒名噶咯喎。咁所以如果你唔記得咗自己係報咗咩項目咧，緊記入翻 Learning Fund 行業入面去睇啦。同埋咧，我哋會有個長康嘅嗰個可以都睇埋噶喎。咁4月29號咧，當日咧係8點10分，我哋就會喺運動場咧開放俾同學仔去進場噶啦。咁緊記啦，嗱，今次咧即係3至6年級嘅家長都留意啦，因為咧我哋屬於一個3至6年級嘅，唔係佢哋唔係玩親子遊戲啦，就係屬於一個咧個人嘅賽事嘅比賽。咁家長咧，如果送到小朋友到場之後咧，因為我哋都座位有限啦，咁就未能開放到俾家長去入去咧去觀賞呢個賽事啦。咁當日咧都有機會落雨嘅，咁所以咧緊記同學仔係着呢個叫做夏季嘅運動服啦，同埋咧最好就帶多件運動嘅外套。咁記緊喎，我哋就係喺今次嘅地點係馬鞍山運動場啦，係馬鞍山運動場。啊，未去過喎，如果唔識去點算啊？嗱，你可以喺恆安站，然之後咧就我哋一出去咧有個出口咧，一出去咧行7至8分鐘咧已經到運動場㗎啦。咁如果唔識得行嘅，真係唔識得行點算咧？家長都請幫忙，我哋有個 YouTube link 嘅，教埋你喺恆安站，我哋點樣由恆安行到去嗰個運動場裏面。咁通常咧都係一條直路嘅啫。放學安排咧，咁就會有幾種嘅，有啲咧家長會直接喺運動場嗰邊接走小朋友啦，咁啊，留意個時間啦，OK，同埋咧小五、小六咧，我哋今年咧都會直接俾佢哋喺嗰邊咧運動場嗰邊，我哋會有個歸程隊嘅，係啦，咁而3、4年級嘅同學咧。第一就係可以家長接送啦，喺運動場。咁如果唔係嘅，佢要翻到嚟學校都有嘅，你哋應該填咗通告嘅。咁就係翻嚟單程校車，翻到嚟再歸程隊啊，或者係呢個叫做加接都可以嘅。咁所以咧，到時家長你唔記得咗自己幫小朋友填咗係咩放學方式咧，緊記你去翻電子通告嗰度睇翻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咁呢個雨天安排嗰度咧，就真係要特別留意啊，因為依排嘅天氣咧都未能預測到啊，真係。咁天文台都話咧係有機會會有陣驟雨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亦都未話去到好惡劣，咁所以家長都可以留意清楚。嗱，當日早上7點鐘會準備嘅，當日早上7點鐘咧，我哋就會決定究竟呢個運動會係點樣進行，進唔進行，係啦。咁就第一個情況。如果教育局宣布咗停課啦，咁我哋係唔會再進行啦呢個運動會噶啦，因為當日咧全部同學仔都會留家喺度休息啦，同埋溫習嘅。咁第二個情況就係咩咧？懸掛咗一啲風球，例如1號風球、3號風球啊、黃色暴雨警告啊，呢啲咧係唔會停課嘅。咁但係咁啱我哋喺運動場裏面咧，其實我哋都進行唔到任何嘅體育活動噶啦。咁所以基於學生嘅安全理由嘅話咧。當日我哋運動會，我哋就會決定取消，而轉移去翻學校裏面進行體育活動嘅，係啦。咁所以緊記，如果係出現以上情況嘅話咧，咁我哋都會通知家長就係咩咧？就係學生係依翻平時着翻體育服，依翻平時時間翻到嚟學校，放學時間一樣，我哋就會係變成3點半，即係平時嘅時間咁樣噶啦。但係緊記喎。唔係話見到呢啲情況就自己翻咗嚟學校喎，因為我哋7點鐘請緊記留意3個渠道。第一個渠道，我哋會經學校 WhatsApp send 俾大家；第二個渠道，我亦都會請家教會幫忙咧去發出一啲消息咧，喺家教會嘅群組裏面咧發出消息。第三個渠道咧就係咧。呢個 E-Class 我哋都會發出一啲緊急嘅通知俾家長，所以咧緊記以我哋校方出嘅正式通知為準啦，就唔好話見到話出面好大雨喎，係咪要停啊？唔去啊？唔係嘅，唔係嘅，我哋都會因應翻究竟嗰個雨雲嘅分佈啦，同埋咧個持續性而決定究竟我哋會唔會照常去進行呢件事嘅。咁所以家長緊記呢個位置嗱，就一定要聽清楚我哋校方嘅指示，而唔好自己去決定究竟係取消定係唔取消啦。同學，好啦，以下咧就係同學要留意嘅區域啦，特別係3年級嘅同學，因為3年級嘅同學咧係第一次咧去參加呢個個人賽事喎。咁如果你報咗名之後，壘球或者係跳遠或者係起跑步嘅位置咧，到時我哋都會有一個咧叫做大嘅指示牌嘅。咁大家都可以而家睇一睇，先睇一睇咧呢個叫做場地嘅分佈圖。所有
田項嘅賽事，我哋都會直接喺嗰個遊戲區域嗰度召集嘅，即係例如壘球啊、跳遠啊、跳高啊，全部都會喺嗰個比賽位置嗰度召集嘅。而所有跑嘅位置咧，我哋全部都會喺嗰個起點譬如你報咗200米，我哋就喺200米起點度召集；60米，我哋就喺60米度召集啦。咁尹 Sir，如果你撞咗點算啊？我同嘅時間又係60米，又係跳高喎。咁記去咗跳高嗰邊先，同佢請假，同老師請假，然之後咧就去翻60米啦。好，呢度都係一啲看台嘅位置啊。咁小朋友咧，到時你可以嚟到入到場之後咧，我哋都會有老師指示嘅。咁你入到場咧，揾翻自己班主任咧去點名，咁你就知道自己坐邊個位置㗎啦。好，喺度咧都提一提全體嘅3至6年級嘅同學啦。第一樣嘢當日咧必須要帶夠水啊！嗱，因為咧如果你冇帶水啊，咁第一你好容易會有出現中暑嘅情況啦，同埋你運動完之後咧你都冇補水喎，咁所以唔該一定要帶足夠嘅飲用水。當日小食部係唔開嘅，咁所以同學仔你哋都唔會有機會可以買到嘢嘅。咁如果真係驚肚餓嘅，大家可以帶少少乾糧，但係唔係去旅行啦，所以你唔好帶薯片啊，唔好帶糖啊，唔好帶即係好似出去野餐咁樣啦，唔需要嘅，你帶啲乾糧去填肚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當然我哋亦都咧係會有午膳嘅時間，咁好多同學仔都訂咗飯嘅或者自備飯嘅，但係緊記喎，我哋都要提同學同埋我哋家長都幫佢哋提一提，一定要帶餐具啊，因為我哋係學校係冇餐具提供㗎。咁去到下邊啦，咁嗱，因為咧我哋當日咧其實都好多人啦，咁我哋老師都唔建議咧話話好曬喎，然之後要開遮擋啊咁樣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好曬，到時同班主任講，我哋安排一個咁曬嘅位置。咁但係因為如果真係真係天氣好啦，咁嗰個位置都會比較曬嘅，咁你可以同屋企人講帶定頂帽俾你先，係啦。同學仔如果去洗手間咧，嗱嗰邊咧就基本上咧就到時會好多人啦，因為周圍走啊，周圍去比賽，咁緊記喺看台裏面唔好跑，否則咧就好容易出意外㗎啦。OK，咁如果真係要去洗手間嘅，都要問準咗張 Sir。OK，咁同埋咧嗱冇嘢做嘅，就喺看台嘅同學仔，你就唔係傾偈喎，你係都要幫運動員去打氣喎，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學習嘅活動嚟㗎。最緊要最後啦，就係咩咧？就係要保持翻你哋嘅場地嘅清潔啦。OK，你食完嘅嘢、用完嘅嘢，記緊要將啲垃圾清走佢。我哋唔喺看台嗰度留低一嚿垃圾㗎啊！我哋做翻咧，我哋應該要守嘅責任啦。好，咁喺度咧都同個仔同埋家長都可以留意清楚。咁請你哋咧，即係可能都檢查清楚喺個場刊裏面嘅一個線度，小朋友你哋玩咗咩項目？而唔係決賽定係初賽。嗱，如果初賽嘅話，我哋最後會揀頭8名進入決賽嘅。咁如果直接決賽嗰啲咧，有機會有唔夠人數，直接決賽嘅話咧，我哋亦都係揀頭8名咧，係計時咧去決定當個賽事嘅成績嘅。咁所以都請大家留意翻清楚，究竟你嗰個係直接決賽啊，定係初賽？咁所有田項嘅，即係例如跑呢個叫做跳遠啦、跳高啦、擲啦，全部直接決賽㗎，我哋唔會有初賽，又唔會有決賽嘅，係啦，即係直接決賽嘅，我哋都係。好，最後啦，嗱，接力嘅代表好緊要啦。嗱，接力咧應該每一班咧老師已經開始幫你哋揀接力㗎咯。咁到時接力嘅代表咧，我哋下晝咧你一定要聽清楚老師嘅宣佈，因為我哋會 call 你哋去召集。跑完接力之後，你哋會玩呢個親子跑嘅，之後咧你哋就要代表你個班出席呢個頒獎禮㗎咯喎。咁所以接力嘅代表嘅同學咧，一定要打醒12分精神，留意個召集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你就遲咗上線嘅話咧，咁嗰班咧我哋就會視為棄權㗎咯。最後啦，親子跑啦，嗱，真係今次咧非常之感謝家教會啦，贊助咗我哋親子跑嘅獎牌啦，而我哋家長都非常支持喎，大約差唔多有成360個家庭啊，360個家庭咧會參與我哋今次嘅一個大型嘅活動。
咁因為嗱真係太多家長嘅情況，咁所以參加咗親子跑嘅家長咧，唔使咁早嚟嘅，你1:45咧嚟到馬鞍山運動場就可以啦，係啦，1:45嚟到馬鞍山運動場就可以啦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咧，大家歡迎可以聯絡翻我啦，我叫尹健身老師。如果真係揾唔到我嘅話，你可以揾班主任啦，揾體育科老師都會解答到你問題嘅。希望大家4月29號我哋有一個好嘅天氣，可以做一個好好嘅運動會俾我哋嘅田小學生啦。拜拜。